好，瞬間你好，我是黑人黃晨曦。Hello， 我是 Play J 鄭婉君。好，今天呢，我們有3位來自遠方的朋友，我們有周家洛，各位瞬間你的朋友，大家好。我叫陳曉華，大家好。我是丁子朗，大家好。上個禮拜啦，係就嚟到 KL 嚟做個活動嘅。 Yes 咁感覺點咧？非常之熱情啦，同埋每一次見到佢哋咧，我都覺得係唔同嘅感覺。當初我第一次嚟嘅時候，我覺得好緊張，而家我就已經完全感受到大家嘅愛咯。即係所以啊，而家覺得每次出 event 之前咧，我都好期待見到大家嘅尖叫啦，同埋笑容啦、開心啦，我自己都會變得好開心。我都係，因為其實我第一次嚟嘅，第一次嚟即係其實由落機到而家，我都係不斷俾人照顧緊嘅，而且係照顧得好周到，同埋大家都好好喎。咁就代表多啲嚟啦，係咪真先係要啊！呢個真係。咁你咧成日嚟，你有咩感覺？我覺得作為一個表演者啦，嚟到馬來西亞雲頂係覺得自己好似開完紅館咁樣㗎，真係我覺得好開心啊！因為呢度嘅觀眾係好熱情啦，即時嘅反饋俾你咧係覺得自己哇不得了啦，係可以俾唱歌有呢一個嘅信心，自己繼續唱落去，係啦，好滿啊！咁所以馬來西亞嘅朋友真係 the best。Terima kasih。好啦，麥卡姐。好嘅，咁今次咧，如果有一次會俾你帶父母嚟到馬來西亞啦，咁你會揀帶佢去馬來西亞邊一邊？想去沙巴，因為其實唔係帶父母嚟，係我自己想去。係啦，如果帶父母嘅話，我都想去帶佢哋去我想去嘅地方，一齊去享受陽光與海灘。因為沙巴我覺得一個近香港嘅地方啦，物價比香港低，但係玩樂嘅趣味比香港又高喎。一個 weekend getaway 係 perfect for 我哋旅行 KOL 咁忙嘅工作係啊。你形容到我而家即刻想去啦嘛！好 extend 啊！係啊，真係要，真係要。我其實冇所謂，我覺得只要同屋企人一齊咧，就算喺酒店我都好開心。我覺得今次咧，我哋住嗰個酒店我都好開心啊！可能因為同咗你哋一齊游水啦，又再講翻呢件事。但係因為我唔係好熟悉馬來西亞可以去邊度度假啦，希望有個 list 咧可以寫低俾我，咁我自己 mark 低咁樣。各位粉絲朋友 Thank you。DM 佢哋係寫低一個 list。其實我都想帶父母去檳城，聽講咧美食之都啊嘛。例如話，尋日我哋就咗去食榴蓮啦。哇！點估到原來榴蓮都有咁多款㗎？我哋尋日食到604號啊！你諗下個 number 已經去到604，幾誇張啊！我尋日淨係食榴蓮已經食咗6種啦。我以為即係呢啲咁樣通常都係飲紅酒啊先至會咁樣遞增上去個濃味淡味咁樣啦。但係原來食榴蓮都可以食到咁高端、咁貴格嘅，我真係覺得。我覺得係一種享受同埋好奢華咯，食榴蓮好似食 fine dining 咁。Yeah, exactly。你哋覺得啦，喺你哋細個到而家，爸爸媽媽有冇一啲經驗啊，或者係佢哋有冇啲影響啊，影響到你哋會想要入呢個娛樂圈咧？如果有嘅話，我覺得我媽咪係會影響我唔入呢個娛樂圈嘅。佢通常都會唔好入娛樂圈喎，好似一個大染缸咁樣你。可能係務實啲啦個人，咁佢就會覺得可能你會好開心，但係你未必有飯食。O 唔 OK 啊你？嗰陣時我就梗係冇諗咁多呢啲啦，就入咗嚟啦。但係後來即係開始慢慢多人認識咗啦咁樣，可能佢啲朋友啊都會講下，喂嗰個你個仔喎咁樣成嘅時候，佢就會覺得係啊冇錯，去入娛樂圈呢個選擇係好嘅咁樣。係 OK 㗎，我支持佢嘅。當初我叫佢嘅，我讀佢慧眼嘅。係。俾我認得我。咁當然啦，我媽媽未去到邀功啦，但係佢係為咗方便我工作，專登搬近咗公司，即係 just for me 咁樣嘅，所以即係 I love you man, mom, I mean mom。我爸爸媽媽有一個特質咧，令到我能夠喺呢度繼續落去咯，我覺得就係俾我放手去做咯。其實我從來冇諗過去選港姐嘅，我真係突然間受咗啲少少刺激啦，就去咗選港姐啦。咁唔覺意贏埋冠軍喎。係咯，從來冇攤嘅。真係幾大嘅刺激效。係，仲有第2個冠軍嘅。當時我就報名嘅時候咧，就冇話過俾佢哋知嘅。總之佢哋都係喺我第1輪面試嘅時候咧，突然間見到係啊陳曉華咁樣，係咪我個女嚟㗎咁樣？然之後翻到屋企咧係幾大刺激喎。係啊，冇好大。但係佢哋乜嘢都冇講，即係會俾我去有自己獨立嘅生活啦，俾我自己選擇自己嘅路啦。佢哋放手俾我去做呢樣嘢咧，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大嘅支持咯。我都係啊，我覺得父母俾我嘅支持都好大，因為我嗰陣時我仲喺加拿大讀緊書。我同佢講我參加香港先生，我讀完第1年大學，佢心諗你係咪傻咗？係，但係佢諗一諗，
即跟住你想做就做啦咁樣。咁所以我都幾慶幸我父母係好俾自由到我，但係我父母唯一唔同嘅地方就係佢哋好 expressive 嘅。佢會講 I love you。我成日都講佢哋兩個第一次做人父母做得幾好。所以你都好 expressive 嘅，即係你有感受你都會講出嚟。會有好將我嘅感受講出嚟。That's so good。我唔識，因為爸爸媽媽都唔識。咁啊，但係而家咧，我可能因為入咗呢行咧，咁而家變得 expressive 咗好多好多。咁啊，而家有咩就直接講咯。所以我而家變咗屋企入邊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啊！我就係強迫佢哋去表達愛意，因為我會每一次見到佢，邊我愛你，即係我會好不吝嗇，即係唔會孤寒去。男仔可能又有啲嬌嗲啦，唔知講唔講好啦。我都有即係衝埋去攬佢嗰啲㗎。Perfect。就係掛住你啫，媽咪，嚟啊，攬下先啦，媽。咁由港姐到依家演員，你覺得呢幾年成長最大？成長最大慢活啲咯，以前好急嘅，即係咩都要即刻要有個答案啦，變相有啲衝動嘅。而家咧就識得慢落嚟，去諗清楚自己想要啲乜嘢啦。以前咧可能情緒行先，而家係解決方法行先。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成長對我嚟講好緊要啦，亦都即係透過呢一個方法咧，學識咗感恩咗好多嘢。咁其實咧我都好好奇就係周家樂，其實咧大家識你都係憑呢個《愛回家之開心速遞》嘅角色金城安㗎嘛。你會唔會擔心人哋會以金城安呢個角色嚟定型你啊？絕對唔擔心，因為已經發生緊啦。大家都覺得金城安就係我，即係話 Who？I don't know who， 就係佢哋會覺得金城安就係金城安咯。感恩有佢咯，佢一直俾咗好多機會我。就算係連鄭少文做得好啊，基本上都關金城安事。如果金城安本身唔係一個咁大幅度嘅角色咧，我做鄭少文可能大家覺得好平庸、好普通嘅啫。因為其實鄭官好 calm 嘅啫嘛。當然啦，唔係咁簡單嘅，我都有啲演技嘅。但係都覺得有俾觀眾有個新嘅機會去認識你。係冇錯，完全另一面嘅嘢咯。咁所以唔知好感恩喺呢個時間遇到鄭少文呢個角色，係我覺得所有嘢 timing 係嚟得好好。咁今次咧，我哋而家嘅系列都即將迎來大結局啊嘛。你有冇啲特別嘅心情，或者係要唔要少少嘅劇透俾我哋先？你話感受上嚟講，我覺得我會好唔捨得我回家嘅個班底㗎，因為大家都相處咗10年，其實佢哋係我嘅 comfort zone，好似租咗一個地方好耐，我哋發生咗好多事情，咁而家準備會完約啦嗰種感覺，咁就之後會搬去一個新嘅地方咁樣，有始就有終啦。我覺得本身我哋都係180集啫嘛，而家去到2800集都超額完成，所以感恩一路有個機會，之後落嚟都會繼續珍惜機會啦，同埋大家唔需要擔心冇嘢睇嘅，因為之後又會新嘅 sitcom， 但係新嘅 sitcom 入邊係啲乜嘢咧，亦都完全未知住，但係咁樣先刺激㗎嘛，見步行步嗰種感覺幾有冒險精神啊！呢件事係嘛？Yeah，this is life yo。咁問翻阿子朗啦，咁其實你本身咧就有好多身份嘅，係演員啦、model 啦、歌手啦，就之前都有參加過選秀嘅。咁你本身自己最中意邊一個身份？梗係做旅遊節目啦，用公司錢去旅行呢個最好嘅。呢啲 trip 係喺我 comfort zone入邊。咁但係你話譬如去參加超星團呢個選秀嘅話咧，呢啲全部都係我嘅 comfort zone以外嘅地方嚟嘅。去之前我完全唔識唱歌，完全唔識跳舞嘅，甚至公司會話你去參加超星團，你唔好影衰公司，你唔好去啦咁樣。係啊，佢同我講。咁我覺得我得到嘅嘢比觀眾見到嘅多好多，無論係我得到嘅經驗啦、人脈啦、睇到嘅世界啦，會比起我留喺呢一個 TVB 嘅堡裏邊更加多。咁甚至我因為呢個機會出咗去拍唔同嘅中劇啦、長劇啦、短劇啦，但係翻咗 TVB 拍咗一套戲叫《合意》，就做一個壞人，俾我做一個演員嘅啟發嘅領悟多咗好多，有個迴響喺度，大家原來見到丁子朗可以做一個唔一樣嘅角色咯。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成長嚟嘅，係。好多人成日都問你會唔會驚俾人定咗型啊？做呢一個嘅奸人啊，做呢個奸人嘅專業戶，我預期覺得會驚俾人定型，我驚俾人認識咯。咁所以我覺得俾人認識咗一個定位係一件好幸福嘅事，好似金城安咁樣啦。所以希望嚟緊有機會同你哋合作，做一個壞人啦。好啊，好啊，承你貴言。係啊，好快嘅，一定有。係啊，咁其實有一個新劇依家播緊嘅就係呢個香港單臂地圖，依家響 Astro AOD 咧上線，同香港咧同步播出嘅。咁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嘅觀眾安利下睇呢部？因為呢套戲係講個靈異啦、獵奇嘅故事，咁但係唔好俾佢呢一個嘅題材同埋呢一個劇名嚇親，因為其實佢係一個好用溫情去講故事嘅人，去治癒翻我自己本人。因為我本人係好驚鬼嘅，我好怕恐怖片，我完全唔睇。咁但係我睇呢個劇本嘅時候，我睇到喊，因為我以前係驚靈魂啦，我覺得死啦，佢哋會唔會嚇親我？但係睇完條劇之後，發覺原來靈魂
可能以前都係一個人嚟嘅。因為個角色我係有個亡魂，有個死咗嘅媽媽，我好想撞鬼，希望好想見翻我媽媽。我先發覺原來鬼呢樣嘢其實唔係咁可怕。咁所以呢套劇你可以用個靈異嘅題材去包裝個人與人之間關於愛、關於感情嘅故事。所以大家可以多多支持香港探秘地圖，喺 Astro 或者喺 TVB Anywhere 都睇到嘅。係嘅，咁今日咧，我哋都多謝3位嚟到我哋嘅商家年語玩，可唔可以最後咧同我哋嘅馬來西亞嘅朋友講一句説話咧？阿姑千得拍到。